家人掉啲咩垃圾啊？嗱，呢啲都係今日收翻嚟嘅，之前嗰啲我已經收晒俾廢紙佬啦。阿 Sir， 咁你即係揾唔到你哋要揾嘅嘢咧？總之係收晒全港廢紙回收廠。就算揾到個蛋糕餡，都可能受到污染，未必做到正行。功課未做晒，翻去。唔好意思啊，煩心你啊。怡旺，你過嚟睇下。唔好意思啊。俾你做咩啊？我哋睇。麻煩你姐姐，我哋想攞第一張紙嚟睇下。唔該，姐姐。太太啊，呢個紙可以點得嚟㗎？人哋抌得出門口，我執翻嚟食到門都有罪啊！喺邊個門口執嘅？咪喺田伯門口咯。希望呢個蛋糕餡會幫到添 Sir。添 Sir， 你可以走㗎。不過到而家為止，你嫌疑依然未可以洗脫，所以有需要嘅時候，我哋會請你翻嚟。我明白嘅。咁難揾都可以揾得翻個盒，個兇手一定走唔甩。個盒或者真可以證明到添 Sir 你係無辜，或者證實到你係兇手。我哋指紋組啲同事已經做緊嘢㗎啦。我都想盡快有個結果。今次真係好多謝你同埋法政部嘅同事，你哋冇放棄過我，亦都更加多謝咩鄧你成添人咁努力咁去查呢單 case。但係最擔心嘅係個盒曾經俾人攞嚟攝門口，如果萬一真係黐到啲污糟嘢嘅話，到時就會好麻煩。好彩個天幫我，個天嗰日落咗一場大雨。紙其實係一種多層嘅纖維組織，如果俾水濕透過，水會因為毛細管作用，就會將面頭嘅污漬滲咗落內層嘅纖維組織嗰度。即係兇手留低嘅痕跡已經滲咗入個紙一個內層。冇錯，當日玉姐將個蛋糕盒抌咗出門口，再由鄧嬸執翻入屋攞嚟攝門嘅時候，基本上呢個蛋糕盒係已經乾咗嘅。咁即係話之後再沾到個污漬，亦都只係會留喺蛋糕盒嘅面層。咁滲咗入蛋糕盒內層嘅就係兇手留低嘅痕跡。咁當然仲有可能係餅店嘅人咯，同埋喺案發之前接觸過蛋糕盒嘅人，例如我。咁要叫法證嘅同事幫個盒做一次簽文測試。你而家睇到嘅紙層立體圖係屬於盒面嘅，藍色部分係屬於內層嘅纖維物質，而紅色嘅部分係屬於外層嘅纖維物質。添 Sir 真係啱喎，留喺蛋糕盒嘅痕跡真係有分表層同埋內層。根據化學分析，內層嗰啲痕跡即係因為落雨滲透入去嘅痕跡，嗰啲係墨水嚟。好似係字跡嚟嘅喎。我哋即刻 send 去文件鑑證科嗰邊 check。蛋糕嗰個 report 已經做好咗。有真好快喎！我哋嘅指紋報告都出咗。根據先後次序咧，除咗售貨員高賢博、林佩佩、林彩玉同埋徐田個隔離屋鄧英之外咧，我哋冇發現新嘅指模。咁即係話最大嫌疑依然係你哋添 Sir。我有信心唔係添 Sir 做嘅。我哋根據添 Sir 嘅意見，先揾到滲入纖維嘅痕跡，係墨水嚟嘅，懷疑係兩個中文字嘅字跡。文件鑑證科亦都列出咗呢兩個中文字嘅字形嘅還原率，陳字係有80%，密字同個徐字係70%，而個濟字就係15%。田字有82%，恩字有75%，國字有44%。咦？有個徐字，有個田字喎，會唔會係阿玉姐個老公徐田呢？哇！你哋點做生意㗎？啲保險公司都冇得賠，要等個人死咗先有賠。咁你唔早啲講，我都費事同你講啊！我要投訴你哋啊！啊！咩事？阿 Sir， 入嚟坐，入嚟坐。唔該。有咩事？你坐低先，阿爸。你睇下呢兩個字係咪你個名徐田？我有老花，我睇唔到噃，好難睇嘅。阿 Sir，不如你幫我睇咧。如果睇到係唔係，你話俾我知咪得咧？嗱，田伯，我哋上嚟就係想問清楚你認唔認到呢兩個字到底係咪你個名？或者你有冇老花眼鏡啊、近視眼鏡嘅攞出嚟？嚇？呢個藥水樽咧係咪你㗎？係啊，有料到。你睇下，啲字係化開咗，無論大小字形都好似。哦，哎呀，我知啦，咩就我以為你要啲嘢，呢啲樽係嘛？我廚房仲有好多，你要咪攞啲翻去咯。田伯，我想請你翻差館協助調查。翻差館啊？而家法政部嗰邊驗過，我哋喺你屋企揾到個藥水樽，證實入邊係有包某數嘅。
咩素啊？包茅素係中藥嘅一種成分，有毒嘅。你老婆食嗰件蛋糕上邊就有呢種毒喺度。嗰件蛋糕係人哋送俾佢噶噃。我哋知啊，係一個佢照顧開嘅病人高太送俾佢嘅。高太都中咗呢種毒，仲死咗添。嚇！所以我哋懷疑你同呢兩單案有關，唔係事必要你講。你講嘅每句説話都有可能成為呈堂證供。你話嗰個咩高太同埋我老婆大家都係中嗰種毒啊，係嘛？哇！我又唔識嗰個高太，無啦無啦，我做咩要害佢啊？不過我哋喺個蛋糕盒度揾到一個喺你藥水樽印落去嘅字，係你個名嚟嘅，同我哋喺你屋企揾到嘅藥水樽嘅字一樣嘅。仲有，我哋發現其中一個樽真係裝過毒藥，咁你呢啲點解釋咧？我點知點解釋啊？老實講啊，我呢就有氣管敏感嘅，我定時定候咧我就要去醫院先攞藥食嘅。嗱，其實嗰啲呢就愛嚟裝嗰啲咳藥水嘅，我飲完咧就應該抌咗去嘅。不過我老婆話唔好嘥啊，留翻嗰啲樽愛嚟裝咩鐵打酒啊，其他咩水啊，咁好多嘢噶嘛。咁你即係話，你都唔知道你老婆攞嗰啲藥水樽裝嘅啲咩啊？我真係唔知啊！咁會唔會係你老婆林彩玉見到古澤堯身患絕症，唔想佢再受苦，所以落毒幫佢安樂死？若果我老婆諗住係咁樣做嘅話，佢使唔使自己又食埋一份啊？或者佢殺咗人之後個心過意唔去，諗住畏罪自殺咧？哦，咁啊凄涼啊！我老婆諗住幫人，家陣幫下，連自己都冇埋條命啊！自己都要幫到死啊！玉姐落毒毒死 Charlie， 等 Charlie 唔使咁辛苦，有冇可能啊？警方初步調查就得到呢個可能性。咁警方咁推斷咧，都唔怪得佢哋嘅，因為佢哋唔熟悉玉姐嘛。你知唔知？我每次去醫院睇 Charlie 嘅時候，玉姐都鼓勵我哋。玉姐話我哋幫咗佢好多嘢。玉姐仲話 Charlie 一定會好返出院。嗰次喺醫院我見到家姐做完化療之後，成個人好虛弱，好辛苦。玉姐喺佢身邊，好心機咁照顧佢，仲不斷鼓勵佢。佢個人咁積極、咁樂觀，我真係唔係好信係佢做。仲有，玉姐唔會咁叻，識得逐少逐少落班茅數，等 Charlie 死於不知不覺。啱啊！如果係真係想幫家姐解脫嘅話，一嚟就可以落重啲藥。咁警方喺玉姐屋企攞到嘅證據係得咁多咋？睇嚟警方跟住會查埋玉姐工作地方。有冇料到？都係啲濕性嘢啫。有陣時啲字咁料嘅。喂，玉姐醒咗。玉姐，你知唔知點解嗰晚自己會昏迷㗎？醫生淨係同我講話我中咗毒咯。咁你記唔記得你昏迷之前食嗰件蛋糕啊？記得件蛋糕係高太送俾我㗎。因為件蛋糕有毒，所以你中咗毒。點解會咁㗎？高太佢都食咗件蛋糕少少㗎。佢同你都中咗同一種毒，嗰晚已經去咗。咩話？你話高太㗎？玉姐，所以我第一問題想問你，咁即係話佢同我食同一件蛋糕，所以出事啊！真係冇陰功。高太佢咁好人，個個都冇佢好翻噶嘛？點解會就咁樣去咗？玉姐，添實高太佢死得好慘啊！我哋知道，所以而家警方已經開始查緊我太太嘅真正死因。嗱，玉姐，我想你話我知，嗰日你咪醫院攞走咗件蛋糕嘅，你記唔記得除咗你之外，仲有冇其他人掂過嗰嚿蛋糕？冇啊！我喺醫院嗰度攞住個蛋糕，咁咪翻屋企咯。我記得嗰晚啊，突然間落好大雨，橫風橫雨咁，嗰把遮都俾佢吹爛，袋入邊個餅盒都濕埋，我咪將個蛋糕放喺膠盒嗰度，抌咗個紙盒佢咯。咁你又記唔記得？你有冇將某啲嘢同嚿蛋糕放埋一齊？有啊，咪我俾高太飲嗰支藥咯，佢飲剩咗少少啊，我就拎翻走。翻到屋企咧，我先發覺剩翻嗰少少漏晒出嚟喎。放埋我走嗰陣啊，冇擰實個樽咩，滴到成個盒都係啊！你俾藥我太太飲？係啊，而家係咪呢張藥方？係啊，點解你會有呢張藥方㗎？呢張係醫癌病嘅秘方，
我鄉下好多人飲咗佢都好翻晒㗎。高太啊，呢隻藥咧真係好有用㗎，七叔飲咗佢啊，即刻就冇事啦，而家仲鬼死咁精神添，所以咧你飲咗佢咧一定會冇事嘅。玉姐啊，我今日胃口咧唔係幾好，我先生頭先買件蛋糕嚟啦，我食咗一啖就已經食唔落啦。你啊高太，咁唔好嘥咗佢啦，不如我攞翻去食啊！你唔介意咩？點會介意啫？貴嘢嚟噶喎，多謝晒高太。好啊，中藥方入邊有斑茅一隻中藥，真係估唔到，嗰日係見佢最後一面，真係冇陰功啊！你總共為我太太食咗呢劑藥幾耐？10日咯，你都見到噶啦，佢嘅面色好翻好多噶嘛，點解會俾賣俾人害死㗎？各位阿 Sir Madam，你哋一定要揾到個殺人兇手啊！我太太嘅死唔關賣餅嘅人事，害死我太太嘅人係玉姐你。你講乜嘢啊？我點會啊？你知唔知藥方裏面嘅斑茅係乜嘢嚟㗎？斑茅係一種黑色嘅昆蟲，曬乾咗之後可以用嚟做藥，你知唔知啊？係咯，係藥嚟㗎嘛？咁藥係醫人㗎嘛？點會毒死人啫？咁你又知唔知斑茅裏邊有種叫斑茅素？係，佢係對某種疾病有醫療嘅作用。但係毒性係好強好強嘅，就算專業嘅醫師喺用藥嘅時候，都要特別小心個份量，同埋睇下呢個病人適唔適合用呢隻藥。呢張只係你鄉下傳嚟傳去嘅藥方嚟咋，你就當佢靈丹妙藥亂咁俾人食。你知唔知藥方裏面嘅斑茅份量有幾重啊？唔知啊嘛？離晒譜啊你！初嚟嘅身體已經好弱㗎，你仲連續俾佢食咗10日。個蛋糕之所以染到啲斑茅毒，應該係你翻屋企嗰陣時，唔小心打瀉個藥樽，啲藥就滲咗落個盒嗰度，個蛋糕就索咗啲藥，你唔覺意食咗少少咋，少少咋，都昏迷咗咁耐啊！你諗下，我太太食咗你餵嘅藥10日啊，結果點啊？咪心臟衰竭而死啊！所以殺死我太太嘅兇手係你啊！係我害死高太，天 Sir， 我冇心㗎，我冇心，我真係想幫佢啫，天 Sir， 我真係冇，我真係想幫佢嘅，就係我害死佢，係我害死佢，我真係想幫佢，我真係冇，我真係想幫佢嘅，就係我害死佢。只要有你喺我身邊，我一定會捱到。唔阻你啊嘛，唔想。我知呢件事對嚟講係一件好大嘅打擊。我再講乜嘢，只可以順便已經冇用，你亦都會好嬲。但係玉姐因為佢嘅無知，先會搞出咁大件事。我絕對相信佢已經好內疚，遲啲佢都要面對法律嘅制裁。所以，我覺得你再去怪責佢，甚至去鬧佢，都係於事無補。你係咪覺得我頭先好過分？我承認我係大聲咗啲，我係惡咗啲，但係我唔係咁做，我就覺得我自己更加過分。我好明白，成件事冇人估得到會變成咁樣。我亦都知道，玉姐佢咁樣做，純粹係出於一片好心。但係我唔想話俾玉姐知我原諒佢，我要佢知道佢今次嘅錯有幾嚴重。佢知道有幾嚴重，先至唔會再有同樣嘅事情發生。其實你哋當差，我哋做法證嘅，大家嘅工作性質都好相似。往往都係喺一啲不幸嘅事情發生咗之後，我哋先嚟做反應。其實呢啲不幸嘅事情，如果可以嘅話，我哋應該盡力唔好俾佢發生。咁即係話你唔再怪玉姐？無論我對玉姐嘅態度係點樣，佢都要面對法律嘅制裁。因為玉姐冇殺人嘅動機，所以我哋會 charge 佢誤殺。咁就麻煩你幫玉姐交法援。
我知道玉姐有嚴重嘅胃潰瘍，我唔想佢下半生喺監獄度過。一個人有起事上嚟，受傷害嘅唔單止自己，仲有佢嘅另一半。冇問題啊，添 Sir。喺查呢件事嘅過程入邊，我都唔會助你，所以我想喺度同你講聲對唔住。其實我從來都冇怪過你，凡事只要力求客觀公正，就一定會水落石出。喂，快啲一齊玩啦！企喺度做咩啊？快啲啦，快啲！哇，老婆，你都唔弱喎！你睇我哋兩個頭掙爆晒個畫面啊！你睇下你啊，俾我。家姐嗰陣真係好健康喎。擺個靚啲嘅 pose。好。係啊，不過記得嗰日，我同你家姐啱啱見到有人出去滑水，你家姐見到又話好想學。嘿，老婆，你睇下，出邊有人滑水喎。係喎，我諗滑水都幾好玩喎。我又想學。諗住禮拜日就同你家姐去上第一堂，點知禮拜六你家姐又出咗事。但我知家姐仲有另外一個心願。其實一直以嚟，佢都好想你兩仔爺可以好返。我知咁多年嚟，你都覺得殷世伯有心害死你阿媽嘛？唔係我覺得，嗰日喺天台係佢親口承認。咁你又信？佢嗰日喺天台個親口承認係自己落毒害死家姐嘅啦。咁結果係咪？你有冇諗過點解佢要咁做？係佢怕你有事啊，所以佢攬晒啲嘢上身啊！佢作個古仔嚟出嚟呃晒啲人。你不嬲做嘢都話要求公正同埋客觀噶嘛？但係點解你做唔到咧？我覺得你應該同殷世伯好好坐低傾下當年嘅嘢。聽日我同小柔會陪殷世伯去 check 眼，你想唔想去？我聽日第一日翻法政部，有好多嘢要跟翻，我唔得閒去。頭先單嘢咧，驗屍官話末期癌病個女人係做山埃毒死。咦，山埃？佢老公做電鍍嘅喎，電鍍用山埃，你話關唔關佢事啊？唔出奇。不過佢話佢老婆啲樣片咧，唔知點解黐到落去隻鞋啲山埃度。俾着你，你信唔信？梗係唔信啦，唔信又點啫？冇證冇據，咪一樣要放人。阿婆啊！你開門啊，婆！你走啊！你殺咗媽媽，我叫你啊！你走啊你！開門啊你！我唔聽啦！開門啊，婆！你走啊！我唔聽啦！開門啊，走啊你！我唔叫你啊！你走啊！總之有人讓乜得啊？我都咁大年紀啦，死咗就死，唔死到頭晚死啦。由得我讓咗佢算啦。我真係大懵啊！明知道你今日做眼底放大檢查，我竟然唔記得帶副太陽眼鏡俾你喎。唔緊要啦，帶我嗰副啊！嚟咗啦。通伯啊，添 Sir 專登帶副太陽鏡俾你㗎。唔該，多謝晒。通伯8個再熟晒㗎啦，排期做手術。咦？你揸車嚟啊？咁啱啦，橫掂我啲嘢仲未做完，你送殷世伯翻去先啦。係咯，行啦。
反正順路啫嘛。我自己搭的士翻去得㗎啦。行啊，東伯。我送你啊。係啊，天 Sir，東伯翻要食藥㗎，你而家睇住食藥喎。得啦，咁你小心啲，我哋走先啦。休息多啲啦。拜拜。上車。唔該。嚟啦！你都好耐冇返過嚟啦。點啊？近排忙唔忙啊？都係咁上下啦。哦，食咗先啦。好。喂，呢啲藥全部都要飽肚食㗎喎。你食咗嘢未啊？仲未喎。係咯。我喺廚房啦，整咗一餐啊東坡肉，你肚唔肚餓啊？不如我撥一碗俾你食啊！等我去整啦，你晏要休息多啲啊，咪一陣仆喺度都唔知點算啊！唉，等我嚟啦，我喺呢度住到幾廿年，廚房而家係點你都唔知啦，你等我嚟啦嚇。食得咯，食得啦。架車啲電器換㗎？係啊，呢啲電動嘢啦，得閒就換下電，開下佢。如果唔係耐咗唔開啦，會申訴壞㗎。呢架車係你8歲生日送俾你嘅禮物，你收到啦，還到都唔停手，連食緊飯都有還啊你。你試一嚿東坡肉，睇個味道啱唔啱？好啊，你咧？哦，廚房大把啦，你食先啦。點啊？會唔會甜過頭啊？同以前差唔多。不過呢啲東坡肉咧，膽固醇好高㗎，你唔好食咁多，知唔知啊？我都知，不過我知道你中意食啦。如果耐唔整啦，跟住個手勢生熟咗，整唔翻呢啲味道，咪耐唔耐整殘劑喺嗰度啦。你個禮拜5啦，係你阿媽嘅死忌，你都會去拜佢㗎。會。我嗰日都攞咗假，接埋你一齊去啊，好嘛？好啊，好啊。咁多年嚟啦，都係你有你嚟，我有我嚟，而家終於可以一齊嚟拜祭你阿媽，都算係一家團聚啦嚇。你唔使等我，我自己慢慢行就得啦。過嚟啊！有件事，我想問你好耐。如果我話我冇害死你阿媽，你會唔會送我？但係阿媽真係俾山雞毒死喎。你都知道啦，嗰陣時你阿媽變到好犀利，我又有返工，又有睇住你，又有照顧佢，我一個人真係好辛苦。記得出事嗰夜，我喺電腦廠度加緊班，你阿媽打電話嚟廠門口，
佢話佢好辛苦，好唔舒服，我咪即刻趕返屋企，翻咗去準備食俾佢食。點知一轉頭佢就中咗毒。猜啊媽，佢中咗生喺度，我開頭都諗唔到佢點解，後尾我終於醒返佢。我知道喺電鍍廠度好易惹到生氣，所以我不嬲收工都死跟住對鞋返屋企。但係嗰日我心太急返屋企，忘記咗死嗰對鞋，估唔到就係咁，就踩埋人度返去。你阿媽梗係手震震跌咗呢個地下，執翻起嚟食。你唔係睇住阿媽食藥嘅咩？你頭正完水，個頭電話又響啊！係我衰啊！聽至一聲電話都唔可以死人噶嘛，我點都應該睇到你老媽隻衰人嘅先噶嘛。係我錯，係我錯，鬧咗我咁多年係應該，你係應該㗎，我抵死，我抵死。我可以對天講，就算生活點樣辛苦，我都唔希望你老媽子有事。真係唔希望你老媽子有事㗎，真。爸，我哋上去拜阿媽。阿媽，我同阿爸嚟拜你啊！Let me think about it. Yeah. I'll call you back. Bye. 咦？美國嗰邊打嚟㗎？嗰邊醫院想搞個 project， 想我快啲翻去咯。你應承咗啦？咁又未，咁我有啲 case 要跟㗎嘛。哦，冇其他咩？有咩啫？我 Tim Sir 咯。先前佢太太單案已經真相大白啦。而家你又單身，佢又單身，咪？喂，你講咩啊？你自己轉晒軚咁嘅？你之前又話叫我唔好亂諗嘅。之前又點同而家啫？之前我係怕你會破壞人哋嘅好家庭，而家都唔會啦。何況啊 ，Tim Sir 喺呢個時候係最需要人哋嘅關心㗎。我係你一定唔走。唔走唔走，我而家要走啦。你話約我行街嘅。多咗好多新貨喎！喂呀，咁你究竟決定返美國定留低啫？你睇呢個幾靚啊！家姐啊，你究竟嚟陪我睇嘢啊，定係嚟問嘢㗎？問題少女，我想逼你面對自己嘅問題啊！啊，上次我明明見到一隻好似玻璃鞋咁嘅擺設，唔見咗嘅。嗱，係咪咧？你最中意玻璃鞋呢個童話故事？有機會得到，你要左諗右諗，而家咪冇咗咯。有啲嘢冇咗，恨都恨唔翻㗎。冇咪揀我第二件咯，擺設啫。擺設冇咗就話可以揀第二件啫。咁人呢？喺呢個世界上面啊，啱自己嘅人呢，隨時只係得一個㗎咋。無論係物件同人，都要講緣分嘅。抹完啦？係啊，你睇下 sharp 晒。唔通真係咩都要靠天意，唔使自己去爭取咩？我原來攞咗去抹啊！嗱，失而復得啊，算有緣分啦啩。我冇你咁好氣啊！唔該，幫我包起佢啊！好啊，係咯喎，你話要㗎？呢份係你嘅第一份現場報告，做得幾好啊！多謝 Tim Sir。唔經唔覺做咗幾個月啦，覺得發展啱唔啱你做啊？有冇諗住轉工啊？冇，我好中意呢份工啊！我諗就算你話我做得唔好，我都唔會走嘅啦。
咁難得先遇到自己中意嘅喎，我梗係會俾心機去做，唔會令你失望啦。Good， 做人最緊要夠積極。我都知你中意積極嘅人㗎啦。係咧，添 Sir， 今晚放工得唔得閒啊？冇嘅，其實咧我今日本來約咗家姐食飯㗎，咁我仲預早咗幾個禮拜訂台，不過突然間我有啲事啊，去唔到啊。家姐最中意就係食呢間餐廳嘅嘢㗎啦，今次唔食，唔知幾時可以再食咧。冇問題啊，我都想同你家姐食餐飯。真係？呢度最出名係安格斯牛柳喎。係。咁你想食咩？我要個三文魚扒 ，appetizer 要 green salad 啦。唔該。呢位小姐要個三文魚扒同埋 green salad， 我要個南瓜湯同埋燒蝦。好啊。唔該。你以前唔係好中意食安格斯牛柳嘅咩？我而家都好少食紅肉㗎。點解啊？因為 Charlie 食嘢不嬲都好清，同佢一齊之後，我都慣咗唔係好食紅肉。係啊，咁耐冇見，變咗口味都唔知添。係啊，好多嘢都變咗。呢排工作順利啊嘛？順利。美國嗰邊嘅醫學院有個善終服務嘅 project， 想我翻去 in charge。係？咁你打算幾時翻去啊？我都未應承。嚇？點解啊？講真啦，我仲喺度考慮緊係咪應該留喺香港。我仲以為你喺美國嗰邊做嘢會做得好開心添。如果淨係講做嘢，美國嗰邊真係有好大嘅自由度同埋好有滿足感。反而喺香港，善終服務嗰個 concept 真係唔係好普及。可能係因為中國人嘅社會啦，做嘢硬係有好多阻滯嘅。你唔係中意挑戰自己嘅咩？係就係有挑戰性。不過除咗工作之外，呢度有啲人令到我好想留低。如果你問我意見咧，我會贊成你返美國。你離開咗香港都成10年，呢10年嚟嘅變化實在太大。無論事業或者其他方面，都未必可以符合到你嘅期望。就簡單到好似飲食習慣咁啦，都變晒啦，係咪？啱嘅，睇嚟我都係返美國適合啲。好，咁我祝你嘅事業更上一層樓。估唔到呢度咁多年嚟都冇乜點變，空氣一樣咁好，啲花一樣咁香。我仲記得你以前送我翻嚟嘅時候，硬係兜幾個圈都唔捨得走嘅。你記唔記得啊？以前我同你講過，我話我夢想嘅婚禮就係着住對玻璃鞋，然之後揾個新郎揸住個南瓜車嚟接我。我而家梗係唔會發埋啲咁嘅夢啦。因為你已經長大咗啦嘛。人大個咗，諗嘅嘢真係唔同咗嘅。以前我好緊張我份工，同埋會唔會嫁到個好老公。總言之，前途同埋家庭就係我幸福嘅全部。但係當我做咗善終服務之後，我就發覺原來其他人嘅幸福都可以係自己嘅幸福。當我好盡力去幫人嘅時候，我每一日都覺得好有意義。聽到你咁講，我好放心。亦都好開心。我哋又返到嚟門口啦，我哋一個美好嘅起點，亦都係一個圓滿嘅終結。
咩？望緊你望乜嘢啊？究竟你係陪我啊，定我落嚟陪你揾人㗎？你又知我揾人？我做邊行㗎？如果係條尾我都知啦。啊，Madam真係眼利㗎！咁橫掂一場落到嚟，咁都睇下 Mon 喺咪度㗎？我應承過興姨啊，點都要幫我揾個女翻嚟。知你緊張啊！佢就係變咗你嘅女啦。我點生得出咁大個女？你今日好彩㗎，你個女嚟咗啦。八婆，你搞我條仔！發咩癲㗎你？咩啊？你嘅敵人你點解？喂，阿蘇，阿蘇！你有冇搞錯啊？我想同你跑咗，你卡爛條友，你對得我知啊！咩啊？你整先嚟㗎，我條隊3個仔唔得啊！你講咩啊？得我啊！哎，你唔係諗住打女人啊嘛？關你咩事，麻炳？佢有我先㗎，爆你光啊！係咪玩嘢啊？嚇？咩大馬上啊？嚟威咯！你夠膽再揾條女，我就懟人哋啊！行開啊！阿周，你仲追佢嚟做乜嘢啫？關你咩事啊？你妹啊，西妹就想幫你啫喎。你想幫我係嘛？你就幫我揾你翻嚟啦！ Mon，有大消息大發現啊！咩大發現啊？想知咧，請食嘢啊！你啲料夠堅，請你食嘢有咩所謂啊 Madam 嘅緋聞啊，夠堅明。一個禮拜下午茶任食。Josie 小頻道特別報導，根據督德區助手阿 Ken 透露 ，Madam 同督德區而家拍緊拖，今朝早2個人仲一齊食早餐添。果然大發現喎，法醫愛幹探做戲咁啊！唔怪得知佢呢排心情咁靚啦。第日我哋做啲嘢上嚟，咪方便啲咯。一路食一路傾，攞錢嚟買嘢食先。攞咩錢嚟啊？而家 Madam 同阿多多姑拍拖，又唔係我同石仔拍拖。咪係。俾個包你食咯。要我食包。阿頭，Madam 揾我哋有嘢做。Madam，咩環境？就係呢位張先生報警話發現條屍嘅。張生，你可唔可以講下點樣發現條屍嘅？我朝朝咧都喺度耍太極嘅，咁正話喺呢度咧就見到個靚妹，我認得佢啊，佢成日都喺附近出入嘅。我見到佢拉住個紅白藍膠袋，好似好重咁，咁啊好心問佢使唔使幫手啦。點知一問個靚妹就好驚咁走咗咯。我係一時好奇啦，咪打開個袋睇下咯，原來係條屍嚟㗎，所以咪打3條狗咯。唔該晒嘅張生，多謝你通知警方。Josie，幫張生攞份詳細扣稿。Yes, madam。石仔阿勝，你帶2個伙計喺附近行下，啲人就問，可能有料到。Yes, madam。Tim Sir，條車嗰邊，我過去睇。好啊。即係成條屍擠咗入去喎。個紅白藍燈多得鋪做完初步現場驗屍，我哋先驗啦。